Come and taste me. You think I'm honey? Ha! You think I'm honey? 習慣吧，由收到你怨恨有預感，別説話，就請看看我動作動人。天外有人，抱歉，我是你在發問，請別揮神，抱歉，現在充滿氣氛。有種火焰後望我，發射百種甜蜜為禍，諾言繼續播，未懼冷場試煉我，調高氣溫光炸錯錯。Lordy Lordy Lordy, you think I'm honey? Sorry but not sorry. We drive you crazy， 你煞有介事，別太過幼稚，讓我建構意義，逐次揭示。Lordy Lordy Lordy, you think I'm honey? Sorry but not sorry. We drive you crazy， 再煞有介事，就太過幼稚，熱燙引發變異，逐次揭示。想我屈服我就聽從指令，大隊鍵盤站高地發號施令。要 judge 放三配茶，到得亂踩亂架，而一動又話一嗱 sorry 一律不值得。一千三百個人 so firm， 認真分清楚若真，雲中太浮 oh no need to worry about new home。要這樣諾言繼續播，未佢冷漠殺掉我，就讓很多色光砸在座。Lordy Lordy Lordy, you think I'm honey? Sorry but not sorry. We drive you crazy， 再煞有介事，就太過幼稚，讓我建構意義。我話越做越笨，就快快等少女的過分。任盡處憂慮苦恨，我只會加倍吸引。但還越背近，最滿嘅人賦予我新責任。四周長得驚我都已不會因佢大身衝擔到意外。從前是棄置你，今日戀愛。焚熱血管請不必按耐，將歡呼送來，叫囂別停賽。Lordy Lordy Lordy, you think I'm honey? Sorry but not sorry. We drive you crazy， 你煞有
是你借用你走，就算有氣就快盡頭，共同遊玩亦有傷傷舊，要牽就牽就算醜，能夠笑着喊着那缺失也唔遵守，陪你逐次漫遊，當幾次世一吹走，甜度上有3分已經足夠，自滿快樂已久，就當遊戲沒有盡頭，共同遊玩亦可有傷過，要抱就抱，別怕走，能夠笑着喊着那缺失也別獨走，笑着喊着那缺失也唔遵守。現場嘅朋友請俾熱烈嘅掌聲俾我哋今日嘅表演嘉賓 Lolita， 歡迎咁啊！多謝晒咧，為我哋帶嚟咧3分甜同埋一把火呢首歌啦。哇，唔佔到時間啱啱好喎！一把火咧，我哋今日咧嗰個天氣咁凍咧，希望你哋帶俾我哋一啲咧就係熱情同埋溫暖。不如喺度同大家打聲招呼先啊！可以 ，Hello， 大家好，我哋係 Lolita。Hello， 我係 Tania。Hello， 我係 Elka， 我係 Cindy， 我係阿蛋，我係 Yami， 我係阿妹，我係阿優，我係咪咪。咁啊喺度咧，歡迎大家嚟到咧球動全城3x3籃球邀請賽。咁啊喺度啦，我哋幾位都介紹下自己啦。我係今日嘅大會主持，我叫張全懷妙，大家好。大家好，我係 Kira 陳偉璇。大家好，我係蘇伊俊 Cyrus。咁啊，當然啦，喺開波之前啦，我哋都係可以同幾位嘅成員咧傾下偈啦。大家平時有冇睇開籃球或者係3x3嘅籃球比賽啊？其實咧，我就知道，其實我哋比較少啲睇嘅，我覺得。但係就因為呢個比賽啦，所以我都知道佢哋係落咗好多功夫去準備啦。我覺得最大嘅分別同平時嘅籃球賽咧，就係佢節奏快啲嘅，佢係得10分鐘嘅啫。係，你都講晒我想講嘅嘢啦。係啊，3x3嘅籃球比賽咧，見到今日咧鋪嘅地板咧都係特登咧，係因為今次嘅比賽咧而係特登鋪啦。咁啊，平時有冇睇開籃球或者打開籃球咁啊？我記得 Elka， 你係咪以前中學係校隊㗎？我平時其實以前嘅時候咧，我係排球多嘅，我打排球多嘅。不過我都有接觸籃球嘅，其實係都有打下咁樣放學嘅時候。都有打下㗎嘛！我想睇下，喂 Lolly Talk 現場嘅朋友可唔可以俾啲歡呼聲同埋尖叫聲嚟歡迎我哋 Lolly Talk 㗎？咁啊，稍後咧，其實咧佢哋2位嘅成員咧，亦都係會係參加我哋嘅明星表演賽啦。咁啊，亦都喺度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啦。咁啊，為咗支持香港嘅體壇啦，支持香港嘅運動員啦，港台電視32咁啊一路以嚟咧都直播好多咧國際同埋咧就係本地嘅體育賽事咧送俾大家㗎。咁啊，希望咧就係廣大嘅市民大眾咧，亦都可以咧見證咧就係場上嘅比賽時刻嘅。咁啊，今日嚟到我哋呢個麥花臣遊樂場呢度咧，舉辦呢個球動全城3x3嘅籃球邀請賽咧，仲有嘉年華會喎。咁希望推動全民運動啦，同大家一齊感受下呢個熱烈嘅氣氛嘅。嗱，唔止㗎，我哋仲有2場好精彩嘅表演賽，包括黃金新秀對賽同埋明星表演賽。嗱，一陣邊個會落場打波㗎？可唔可以舉手啊？我你有冇做下熱身或者練下波咁先？有啊，我哋有啊，真係？有啊。係啊，我哋因為知道呢個比賽之後，我同咪咪特登出去約咗練波。咁係你哋2個去對人哋啊，定係你哋自己對內自己咁樣練呢？我哋本身就係2個自己一齊練嘅，諗住可以夾下啲啲戰術啦，係咪戰術啊？但係咧，最後原來我哋係唔同組嘅。係啊，我哋練嘅時候未公佈嘅名單係邊個？咁但係如果大家想知佢哋最後係同邊個對壘咧，就一定要留到最後啦。係啦，咁啊稍後咧亦都係會有明星嘅表演賽咧送俾大家啦，所以現場嘅朋友啊，記住留意我哋嘅直播啦，同埋咧一路咧喺度咧支持我哋。咁啊，喂，再講多一次啊，現場我想問咧，佢哋2位嘅 fans 朋友們喺邊度？可唔可以舉手打招呼啊？哇！呢個尖叫聲唔係好夠喎，可唔可以咧再嚟多一次？大聲啲！好，咁啊喺度咧亦都係咧多謝晒咧就係 Lolly Talk 啦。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都會係有呢一啲咧簡單嘅儀式咧，跟住咧就會係開波啦。咁啊喺度咧，我哋仲有少少時間啦，可能都可以咧就係同咧幾位嘅
朋友傾下偈啦。喂，咁等陣佢哋兩位成員喺度打波，咁你哋點打氣啊？你哋有冇平時啲打氣方式㗎？定係淨係加油咁樣？拍下膊頭啊咁樣咯。通常拍膊頭喺某個 game 入邊係唔好事嚟嘅。係咩冇啊？其實都因為知道咧 Elka 同 May May 咧，即係佢哋平時係即係以前喺學校都可能有玩其他運動啦，但係就未必係專係即係練籃球嘅。咁陣間知道佢哋陣間會玩咧，都有啲擔心，同埋咧佢哋人仔細細，係啊人仔細細，但係其實佢哋都好活躍嘅。咁所以咧都希望叫現場嗰啲男仔錫住佢哋。冇錯啦，希望佢哋嘅係啦，大家可以幫咗。唔緊要，啱啱咧後台咧見到阿林德信 Alex 咧，佢好斯文嘅。即係我哋做 yoga 咧好斯文嘅，所以咧等陣咧你哋落場嘅時候咧一定會睇住你哋嘅。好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將會咧係有一個咧就係簡單嘅開球禮嘅儀式喎。係啦，咁我哋請 Lolly Talk 休息一陣先。Thank you。咁啊，3勝3啊！籃球比賽咧，其中一個特色咧就係好多音樂啊，好多節拍咁樣。咁啊，同呢個街頭咧好有關係。